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onic 嘅創辦人阿 Quinn。我哋今年咧有一個工作坊都幾受歡迎嘅，所以今日就想喺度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呢個就係我哋嘅砌錶嘅 video workshop 啦。成個體驗大約2-3個鐘頭到啦。嚟到嗰陣時，第一件事咧就係先會選擇咗自己嘅錶零件先嘅。咁我哋有唔同嘅錶殼啦、唔同嘅機芯啦，亦都有唔同嘅錶針可以俾大家選擇。我哋跟住大部分嘅客人咧就會去加錢做自己嘅 custom 錶面啦。除咗銀白色錶面之外，我哋所有嘅錶面都係可以即場做俾大家嘅。咁如果想要銀白色錶面嘅話，就記住要早少少同我哋預訂啦。當你嘅零件準備好晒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嚟到自己嘅砌錶位，跟住我哋準備好嘅 video 教學去砌你自己隻機械手錶噶啦。你砌緊錶嗰陣時，如果遇到有咩問題嘅話，我哋嘅 staff 都會好樂意幫你嘅。如果想知道更多，可以去一去呢一個 website 去睇一睇更多詳細嘅資訊。我哋所有工作坊嘅價錢裏邊咧，其實已經包含咗你機械錶裏邊所有嘅零件噶啦。由1000零蚊起，我哋就已經可以做到一隻日本機械機芯嘅 custom 錶。我哋咁樣做嘅原因，就係想用一個比較大眾化嘅價錢，將機械錶嘅體驗帶俾大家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，到時見。